係我嘅大貴人，我哋溫莎水療嘅大老闆大小姐嚟㗎，好犀利。Wendy 首領，我哋首席級嘅人馬 Wendy 係啊。其實咧，真係好都要感恩阿 Daisy 啦、Megan 啦、阿 Kimmy 嘅，因為 Kimmy 咧佢係好有經驗啦，所以佢即係所有嘅system 嘅嘢咧都係佢負責搞啊，所以我哋都要俾掌聲阿 Kimmy 啦。咁我介紹我自己先啦，係啊，我叫 Wendy 啦，咁我30歲開咗第一間水療啦，4000啫喎，咁30歲，係真係好 amazing 地咧！我琴日去剪頭髮。咁我師傅話咧，佢話我似40歲，哇！我覺得咧呢樣嘢咧，即係好開心啊！即係你無論你着咩衫啊，帶啲咩袋啊，即係戴咩鑽石戒指啊，都唔及人哋話俾你聽，你個樣咧係比你個實際年紀咧係後生嘅。唔知大家女人即係好開心啊！俾人哋講話自己係年輕後生，但係咧我之前咧係冇人話，即係我後生嘅，即係冇人話我靚，即係後生嘅。但係咧呢個產品咧，因為我自己做婚紗啦，我哋有成100幾200個按摩師啦，有20幾30個美容師啦。咁我哋員工咧差唔多200-300人啦。咁好多時有時啲女仔請假咧，都會去一係去韓國，一係深圳，一係去台灣，有啲即係周圍飛啦。咁又試過有個女仔咧就成半年都翻唔到嚟嘅。咁問佢咩事咧，咁就打俾佢啦。咁佢半年之後嚟到我面前咧，其實係走晒樣嘅。咁係咩咧？佢話係15,000蚊喺深圳咧就打咗支少女針啊！咁塊面咧萬化咧呢半年咧都哇好辛苦啊，去做呢個修復啊，去睇醫生啊，仲要嘥好多錢啊！所以咧，即係我見過即係好多啲女仔咧追求靚嘛，就話哇一分鐘去到入去，然之後轉頭出嚟變咗張柏芝啊、李嘉欣啊咁樣，即係有時被嗰啲宣傳啊蒙蔽咗啊，所以好慘啊！我哋好多時咧就係翻唔到轉頭啊，一個雙眼皮啊或者整咩啊咁啊，所以咧我自己咧唔會做任何嘅。即係呢度可能有啲係美容院啲頭髮啦，我唔知啊呢度。咁我唔做任何啲針劑，因為我都見過係好多失敗例子係翻唔到轉頭啊！哇！但係呢個產品咧，竟然好 amazing 地咧，係我自己覺得咧，我中咗14個轉啦。咁我做咗 CPR 啦，我覺得係我連比未用之前咧，其實我係後生係10年嘅，我自己 feel 到嘅。同埋咧，以前咧。即係唔使點樣，即係冇乜點做嘢啊！即係打波啊、唱 K 啊、打麻雀咧。但係咧，同人哋食飯咧，啲 friend 就話：哇，點解你咁攰嘅個樣？即係以前個樣咧係冇光澤啦，係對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咧就算我哋哇，呢幾日搞活動啦，話唔夠瞓啦，呢個尋晚又去即係唱歌啦咁樣。但係咧，你見到個樣咧都係即係冇。即係其實呢幾日已經係即係爭啲嘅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好，跟住今日同啲 friend 食飯都覺得哇，都係好精神㗎，係啊，咁所以呢個護膚咧係好神奇地咧，其實佢已經係呢個黑科技咧，其實我哋做咗20幾30年嘅美容咧，即係我唔係專係做美容啦，我都係即係好少嘅美容啦，但係我哋覺得呢個即係我只覺得呢個護膚品咧，幾乎咧係唯一係最好嘅。即係我遇到係最好嘅，同埋係性價比又高嘅，同埋又安全嘅，哇！所以咧好 amazing 地咧就係話你自己用得靚咧，又可以做生意，同埋咧又可以係好輕鬆嘅。咁即係我唔知大家係咪做生意或者係做其他嘢啦。其實咧係呢2年咧係即係香港經濟係即係大家即係唔緊要啦，有 can 有聲都係差咗嘅係嘛？即係大家即係承認啦，都係差咗。我哋係面對好多競爭啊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係有啲即係有啲即係我哋自己做咗主業得嚟，咁我唔係話你一定要轉去做任何嘢，但係可以當呢個係一個副業咯，我覺得係利用翻你自己嘅其實你放工嘅時間啊，或者你見朋友嘅時間啊，你自己用得靚咁 share 俾人哋。咁正話阿 Kimi 講，譬如你好快你只係如果你睇得通咧，其實6萬幾蚊咧唔係一個投資啊，即係好似我哋開鋪頭咧，我自己。即係有時開鋪頭咧，你要去俾按金啊，俾裝修啊，可能要等出牌啊，可能要搞成年幾啊、半年啊。咁但係你開咗完之後咧，你都未必係 break even 嘅喎。即係你可能咧，你要交租啊，要請人啊，即係生意額要冚生意額，哇！個月頭都爆啊，即係頭髮都多幾條啊。喂，但係咧，即係你但係呢個咧，你就係6萬幾蚊。
其實6萬幾蚊唔係話你即係唔見啊，其實啲貨係都係錢嚟㗎嘛。你可以你可以一半自己用，然之後一半咧，其實係可以咁樣嘅，因為嗰次聽阿張烈發教我哋就話如果你同啲人分享，咁如果佢就即係大家如果話如果係要上經理就唔好嘥咗。即係散收就落咗張會員單14,000蚊啦，咁你可以咧，你就揾翻你嘅介紹人，啲介紹人有貨喺度啊嘛，因為佢本身係經理啊嘛，佢有貨喺度啊嘛，咁6萬幾蚊佢可以吹，即係你可以同佢買咗先，咁到時咧你而家用翻，即係用啱咗咧，其實我好 recommend 大家咧就第一下咧就唔好嘥咗嗰個會員單，應該第一下就入翻個經理單，因為個經理單之後咧你自己消費咧其實係85折㗎，唔知大家有冇計錯啦？其實你自己消費之後85折，咁同埋咧。即係你都可以呢個護膚品咧係用3年㗎嘛，咁你6萬幾蚊你除3，一年都係2萬幾，一個月都係即係千零蚊。咁如果千零蚊令到你自己又靚咗，又後生咗，又可以做到生意，之後又可以賣平咗，然之後又介紹俾人哋，其實佢係好 amazing嘅生意嚟嘅。即係如果我哋係做生意角度，所以咧大家唔好成日覺得哇我要14,000蚊開始或者咩，其實好recommend大家。如果你想試冇問題嘅，即係香港人都好謹慎啊嘛，唔會一下子攞6萬蚊出嚟，即係我未聽過，我未用過，我都唔會突然間買。就算我哋去 counter、去 Sogo 啊，或者去專櫃買嘢，可能開到最多未買9,000幾蚊，係咪？但係冇人收你喎。咁呢度唔係喎，你嘅推介人可以介紹俾你話俾你聽點用。咁然之後你可以試下部分嘅嘢，5,000到1萬試下翻去用住先啦。咁如果你下一轉再翻嚟，原來係。即時可以，即係1個禮拜或者中轉就即時啦。如果你用基礎產品咧，其實1個禮拜你已經 feel 到你個皮膚有改善㗎啦。咁之後先 recommend 大家攞張經理單，嗰張經理單係貨你用之後再用平啲，同埋你可以做呢行生意嘅開步咁樣。好嘢，哇！教埋路點樣